老啦，冇得好似以前咁樣想通頂就通頂，唔理第二日要做啲咩啦。誒，Professor Oak，hello，認得我 ID 啊，竟然好耐冇見你啊，好似誇張。咁都又話俾人周到，我喺邊度 show 到我個 ID Rascal 出嚟，咁都周到。其實你有冇講過 Akirasco 係點解？早2日有講過，但係我趁依家等多幾分鐘，我可以講下。其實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捉圍棋嘅，咁就有套卡通片叫《麒麟王》或者《棋魂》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之後就係咯。跟住就好中意，跟住就嗰時要因為想上網捉棋，咁就要用嗰個麒麟王嘅英文名去改咗少少，就 Akira 係其中一個角色嘅名，咁就叫改咗少少。咁其實係 Akira 跟住即係佢嘅高，即係圍棋咁解咯。咁所以其實係咁解，係好中意我想病噶啦。你捉到幾多段啊？我嗰時2、3段咯，不過業餘啊，業餘2、3段。咦，我哋可以玩下喎。OK 喎，我都唔知你識捉。想同阿咁 Botas 玩象棋。象棋我唔識，不過佢象棋好似之前好勁。可以真開波啦，係咪啊？我覺得都嗯，差唔多05分。好啊，係啊，好啊，咁我哋依家開始啦。嗯，好，咁係啦，首先歡迎大家再一次參與我哋嘅逢星期三嘅直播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榮幸邀請到 Tommy。咁大家雖然可能未必對佢好認識啦，如果冇睇 Hungry Horse 嘅人，咁但係有睇 Hungry Horse 嘅就一定會識佢嘅。咁而今日就會係同佢做一個訪談啦。咁可以俾大家了解多少少佢由未開始接觸 poker，直到去可能中間有段時間去全職，甚至乎依家係可能有其他嘅身份，譬如 content creator 啊，或者係作為一個 poker coach 啊咁樣嘅轉變咯。咁同埋我哋喺中間亦都會帶咗幾手佢之前喺 Hustler 上邊打嘅牌，而佢亦都會第一身咁樣同我哋講解翻佢當時嘅心路歷程嘅。咁係啦，歡迎 Tommy。咁可唔可以請你簡單咁自我介紹一下先？好多謝你哋邀請我上嚟啦，真係 my pleasure。咁我叫 Tommy，咁依家係一個poker 牌手啦、content creator 啦，同埋一個 poker coach。咁係啦，咁所以依家我個人就喺加拿大。咁我嘅夢想，我嘅 goal 咧就係可以喺美國打晒所有嘅 high extreme game 啦。咁然後就睇下 poker career 可以帶俾我一啲咩唔同嘅可能，再去 inspire 唔同人。呢個就係我喺 poker career 入邊想做到嘅事啊。嗯，好。咁依條咧，我想問一問先嘅，有少少私心就係、你即係想問下你入咗撲克正傳都2個月啦，有冇啲咩感受啊，或者係 feedback 可以俾到我哋？哇，I mean，我覺得呢個 community 係好好啊，因為其實一開始我想做 content 嘅時候呢，就係覺得香港個 poker 圈好似大家 focus 嘅嘢都唔係點樣打好手牌，點樣喺呢個我當佢係運動啦或者競技啦入邊做得好。但係反而好多人 focus 嘅，例如好似 Thread 有個咩 secret、poker secret 嗰啲嘢，講嚟講去都係咩 dealer 啊，邊個又出千啊，乜乜柒柒啊，所以我覺得個大環境好似唔係好好咁樣，咁俾出邊嘅人嘅印象或者想接觸 poker 嘅人嘅印象咧唔係咁好。但係呢個 community 大家真係好多正能量啊，即係你哋又會教牌，又會 share，又會俾到好多 positivity 大家，所以我覺得呢個 community 好好。咁大家真係想喺 poker 度攞到啲嘢嘅，或者想 inspire 到人哋嘅，都有一個平台可以大家一齊去互相進步咯。好，thank you 晒，多謝你咁正面嘅 feedback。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想問下你啦。其實你接觸 poker 之前，你係做緊啲咩㗎？我係
其實我高中嘅時候咧就開始打槍啦，咁跟住畢咗業嘅時候就都係打緊槍啦，咁然後 Covid 就嚟咗啦，咁跟住就唔小心行咗條歪路，接觸咗 poker 啦。即刻可唔可以即刻剪咗佢呢句。想了解多啲即係打槍嗰啲嘢啦，因為我身邊其實淨係得你一個即係我叫認識嘅打槍，所以即係我完全唔知道呢一個都係算運動㗎嘛，係咪？打槍喺你嘅眼中係咪？然後呢一個運動係喺香港算唔算係普遍啊？定係其實都唔係好多人玩啦？跟住第二就係嗰個競技係點樣嘅？即係成個流程係同人哋鬥啊，定係好似譬如打 golf 咁打好自己嘅窿或者自己嘅標靶就得？即係成個 game 係點樣玩啊？可唔可以講少少？其實一開始咧，I mean 男仔對槍啊、車啊呢啲都係一定有興趣嘅啦。咁跟住一開始我就係同啲 friend 打下啲 CQB 打下 war game 咁樣樣，但係我怕痛。咁怕痛咧，我就有一日就睇到《槍王》呢套戲喎。咁然後就覺得入邊個競技成分好好啊，好似有個 course，跟住每個人有幾分鐘去 study 一下個 course 點樣可以用一個最 efficient 嘅路線，要有 planning 咁樣去最快最有效地打好晒所有靶，咁一個比賽可能就有15至到30個 stage 俾你去咁樣玩，咁我就覺得哇！呢個遊戲唔使痛之餘，仲可以同人片喎。咁同人片嘅同時又唔係好直接喎，即係自己 focus on 自己嘅世界，做好自己先至係最大嘅目標嘅時候，我就覺得呢個運動好 fascinating 啦。佢其實香港嚟講呢，因為呢個我哋叫 IPSC 啦 ，International Practical Shooting Confederation。咁香港因為打真槍個門檻太高啊，咁所以就好多後生仔佢哋想開始呢，就喺氣槍呢度開始。咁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去玩氣槍啦，因為有唔同嘅槍廠同埋有唔同嘅工廠大廈可以整到啲訓練嘅場地俾大家。咁所以其實喺香港喺氣槍實用射擊上面呢，係屌打嘅，係世界都好 top 噶啦。咁所以係咯，我進入咗呢個運動，亦都識到好多唔同嘅貴人帶我去進步。其實嗰陣時，我中學係冇錢嘅，即係連買支槍啊、買啲 BB 彈啊、買啲氣啊去練槍都冇錢。但係好好彩，有幾個前輩就好願意幫我俾到啲 support 同 resources 我。咁然後我就係咯，唔好辜負佢哋啦，而且自己都中意玩呢個遊戲，所以就係啦，慢慢一路進步啦。哦，咁我都幾 sure 你打槍之前，你點都會試過好多其他嘢㗎嘛，係咪先？即係譬如我哋可能點都會試過打籃球啊，或者其他嘢啊。即係你有冇其他嘢打籃球啦，都係籃球。你點解會即係咁中意槍咧？即係如果咁多人入邊，槍對於你嚟講，即係佢喺嗰個練習同比賽嘅過程啦，或者其實你即係大家可能唔知 Tommy 其實係槍界都算係好 top 嘅，都算係香港最勁嗰啲嚟㗎啦。咁我想問下你由 beginner 到變成即係香港嘅槍王啦，其實中間嘅過程係辛唔辛苦，同埋點解你會咁中意呢個運動咧？即係如果有其他嘢可以俾你揀，點解你揀呢樣？其實我中意籃球多啲嘅，但係我唔夠高啊。I mean, yeah，但係打槍我覺得即係準備練習嘅時間係好多啦，同所有嘢一樣，我哋好多沉悶嘅 drills 啊，都要做好多 reps 啊，都要擺 effort 落去。但係我哋表現嘅時間呢，其實每個 stage 係10幾秒嘅啫。咁所以點樣喺你有限嘅時間入邊發揮到你練習嘅嘢啦、準備嘅嘢啦、你 mental 上面發揮嘅嘢啦，我就覺得呢個過程係好 challenging 咯，係一個對自己嘅挑戰。咁同時因為大家練到差唔多嘅時候，top 嗰班個水平都差唔多，咁個比賽點樣邊個會表現好啲呢？其實就係睇個 mental，邊個人可以真係 focus on 自己嘅表現，自己打成點，而唔去理你身邊其他 competitor 係打成點，因為其實佢哋嘅表現係會影響到你噶嘛。咁所以我就好覺得呢一個
實用射擊嘅比賽或者對我嘅心理，我會覺得對我嘅人生有好大嘅幫助。例如就係、其實出邊好多唔同嘅 noise，但係其實你自己嘅人生係自己嘅。當你 set 咗一個 goal，當你要做好嘅時候，其實側邊有啲咩聲音去話俾你聽啊，你唔得啊，或者其他人可能係啦，support 也好，唔 support 也好，其實最後你需要負責嘅，你要 responsible 嘅，其實都係對翻你自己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mindset 係幫助我好多。咁所以話係經過打槍，你學到好多人生嘅嘢啦。然後我諗對於你之後打牌點都有幫助啦，係咪先？咁你嘅即係打槍打咗幾耐，然後個尾聲點樣突然間會開始唔打槍住啦，打牌先啦，咁樣係點樣轉接過去？That is sad。我係其實打槍呢，外國呢係揾到錢嘅，但係喺香港呢，因為氣槍個市場個 market 啊，最多就係俾啲 sponsorship 你，最多就係你比賽攞到一啲成績，跟住你攞到啲獎金，但係就冇可以簽啲咩 ambassador 啊、代言人啊，或者有啲好好令到你生活水平提升嘅一啲獎金，咁但係唔緊要啦，嗰陣時讀書咁冇乜嘢做，咁就全力 focus on 打槍啦。咁 Covid 之前呢，咁就 plan 好咗點樣去，我就由氣槍 transit 去呢個真槍啦，咁就開始投入好多練習啊。因為香港冇得打，咁我就每個月都會飛去菲律賓或者泰國咁樣就去打真槍，咁就準備參加世界賽啦，挑戰一啲係啦全世界嘅真槍大佬。咁但係 Covid 一嚟，咁所有嘢都停晒，咁唔緊要啦。咁喺香港繼續練啦，咁跟住我就落雨喎，就出去同 friend 踢波喎，咁跟住我就孭位，咁點知呢，就跣親，咁跟住兩隻腳嘅 MCL 呢都裂咗，咁然後就有一年時間係有一年半年時間啦，都要留喺屋企，咁冇辦法，好似個天要我做第二樣嘢喎，咁就唯有開始打牌啦。咁鬼似啲人打牌，啱啱 move up 到 high stakes，跟住 Black Friday 冇得打咁樣感覺。你啱好轉真槍，跟住就 Covid，跟住你又整親腳咁樣。不過唔緊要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似乎想帶你入去另一個新嘅領域嘅一個入口。Who knows？即係咯，嗰啲咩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啊嘛。咁其實啱啱聽完你，即係其實都玩完槍，跟住即係神推鬼拱咁樣拱，即係入咗去 poker 呢個世界啦。咁其實你一玩咗幾耐係當佢係一個嗜好，同埋即係有冇邊個 moment 令到你好想突然間覺得 take it serious 啊，或者係甚至乎想轉做職業啊呢啲咁嘅諗法？雖然講出嚟好 embarrassing，但係其實係遇到你開始。嗰陣時咧，其實係 Covid，然後成班大學同學成日出去租啲 party room，咁然後就大家一齊打 poker，咁我就覺得好似有啲戇鳩，每個人一晚要俾百幾200蚊去租張台嚟打 poker，咁跟住我就話不如我租間studio 啦，咁就自己買咗張台買咗成，咁跟住就朋友一齊玩，咁就打咗1年左右，咁唔知點解阿 Tim 又上咗嚟，咁跟住認識到佢，咁就知道佢係一個 online 嘅 pro，咁佢亦都好好，我哋三唔識七，但係佢就 share 咗好多 poker 嘅 mindset 啊，究竟佢點樣睇呢個 poker 啊，所以我由我一開始純粹係同 friend 玩，跟住去到覺得呢個遊戲幾有趣喎，原來係咁多嘢學㗎噃，原來係有佢嘅一套諗法喺度，而唔係鳩鳩流流我想玩呢副牌就玩㗎喎，咁跟住就發覺 OK， 好似自己都係幾好彩，好似有少少 potential， 咁然後就俾佢帶咗入嚟呢個 poker 嘅世界啦。哇！咁你嗰陣時同 friend 玩咁多，咁我諗都會有啲可能唔係真係好熟嘅朋友會 join 你啲局㗎，係咪先？因為即係有時會想多啲人玩嘅，我都覺得。會唔會話即係其實因為香港始終打牌都係敏感啦。會唔會見到好多一啲即係點講啊？呢個圈子入邊嘅一啲
好同唔好嘅嘢啦，係咪先？即係譬如好嘅嘢，當然係遇到可能阿 Team 呢啲，即係大家好有心機去真係去鑽研打牌嘅嘢啦。咁唔好嘅嘢，即係我哋之前我同阿 Team 都有喺第二個節目講過，就係話我哋都見過好多啲人，即係本身係好有興趣想打牌，跟住但係打打下咧，即係又覺得自己又唔係打得太好啦，跟住之後可能個圈子比較複雜啦，即係又sort of 少少 underground 嗰邊嘅 poker 世界會有好多類似，可能有人會叫你去賭波啊，或者有人會叫你去做其他嘢啊。你自己即係喺呢一個圈子入邊，你見得多唔多呢啲嘢？有冇話即係都睇到有啲心酸故事或者點？其實老老實實我勁憎嗰啲波啊，即係唔係啦，即係買波嗰啲叫咩啊？即係做波嗰啲，我覺得好似唔係俾緊一個係啊，唔係俾緊一個正面嘅嘢，大家即係 poker 都係睇下你點睇佢，佢可以係一個賭博，亦都可以係一個競技。但係因為我哋係有 strategy 地去做呢件事，我哋係有 put in effort 嘅。但係好似做波就係、I mean 唔係導人向善咯，亦都唔會 train 到啲咩，就係喺度力我覺得係呃人錢。咁但係偏偏 poker 圈嘅好多 underground 就係要靠，就係有呢啲人喺台上面打，然後佢哋周圍去唔同嘅 game 嗰度去揾客人。咁當其時，我亦都出過去打下啲 underground 啦，俾我個感覺就好差啦，即係好似大家唔係咁認真打牌，focus 喺其他地方，而且我亦都打過一啲high stakes 嘅 C 局啦，which is 啲老闆係要攞你嘅 action，要佔你嘅 action 去打，咁跟住然後埋數啊，或者去係咯，俾啲 profit 你嘅時候，又出現咗好多奇離古怪嘅嘢，突然又消失咗，你揾佢又揾唔到，又攞唔翻你啲錢，咁你又幫人賺咗一嚿錢，然後你自己又好似個傻仔咁樣樣，咁我就覺得呢個風氣真係唔好啊，咁我不如就試下全職可以，又唔使喺出邊湊咁多老闆，又唔使擔心咁多可能合唔合法嘅問題咁樣樣，咁所以就想去有規模地去做呢件事啦。咁你幾耐到之後，即係打咗幾耐到開始決定話想做全職，即係之後就去咗澳門啦，即係喺澳門嗰度做全職啦。如果以我所知，咁你大概用咗幾耐到去決定呢件事？好似由接觸 poker 開始去到 full time 係2年左右，係2年左右。哇，咁好快，好短啫喎。我覺咁得我 risk taker 啊，係絕對係我認識嘅你。係啊，即係人生咁短，咁有啲咁你唔知聽日發生咩事噶嘛？嗰一下想做呢件事，自己亦都會 put in effort 嘅，覺得係咯。我因為成日咧，我打槍也好，打牌也好，或者做任何事都好啦，我係嗰啲好懶嘅人嚟嘅。即係如果我做咧，咁我就想做到比較 top tier 或者做到自己最好嘅能力。咁睇下自己可以去到邊度。咁如果真係盡晒力啦，去唔到做唔得好好，去唔到頂，咁咪揾另一樣嘢嚟再去 develop 過咯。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個 mindset 係好緊要，即係做一件事就唔好半途放棄啦，係啦。咁當你過咗去澳門之後啦，咁其實我諗有好多人都好想知道，其實作為全職牌手呢，即係當你嘅 example 就係你喺澳門嗰度即係打 live 啦，咁其實日常生活係點啊？即係咪晚晚蒲到3、4、5點，定係其實日日都係好規律，跟住可能冇嘢做就喺屋企好似獨咁樣，即係自己一個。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平時你嘅日常生活係點？我覺得好似打牌咁樣樣啦，係冇話邊一樣嘢係絕對啱同絕對錯，咁亦都一個牌手每個人揀嘅生活方式都唔同嘅。我聽好多人講，有啲牌手佢哋係夜晚打牌，跟住就去飲酒或者點樣樣。咁但係我覺得，因為我 treat 呢一樣嘢認真一個運動也好，競技也好，所以我亦都要投放翻相對嘅認真程度落去。咁所以其實我個
routine 喺澳門基本上係好似返工咁樣嘅，即係朝頭早起身，咁跟住去做運動，去跑步也好，做 gym 也好，跟住翻屋企 study 一陣，咁然後呢就去打牌啦。咁打完牌可能6至8個鐘每一日，咁跟住翻到屋企做少少 review，咁跟住又瞓覺，第二日又係重新 loop 過，係啦，重新 loop 過一樣嘢，所以其實係絕對係辛苦過返工好多嘅，咁但係因為你喺台上面，你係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你返工嘅時候亦都係實踐緊自己嘅 passion 或者做緊有興趣嘅嘢，所以我覺得係值得嘅。咁但係喺澳門嘅時候呢，因為我其實係自己過去嘅，咁我亦都唔係咁想去識咁多朋友。咁第一就係我想有翻自己嘅 routine 啦，咁如果遇到一啲差唔多 routine 或者有相同嘅 goal 嘅人，咁當然可以成為朋友啦。咁但係其他台上面嘅人我都當佢哋係對手，咁所以我自己嘅立場我係唔會咁想識 friend，咁我就做好自己就係啦，知道自己想去邊度，咁就照住嗰個方向行，咁我就覺得呢個係我嘅係啦，我想做嘅嘢啦。咁可唔可以講少少你全職打牌之後呢，有冇啲咩係遇到嘅困難啊，或者係可能即係 let's say 有冇啲咩恐懼啊？即係對於做呢件事。喂，絕對有啊！即係其實呢，我 full time 之前呢，我係好承認自己係 run good 或者好 lucky 嘅，咁所以先至有呢個 mindset 話，喂，不如試下全職打啦。咁然後全職咗之後，先發覺，個世界唔係咁嘅喎，咁多勁人嘅喎，原來自己係咁渣嘅喎，然後就 click 一聲 OK，要進步啦。咁點樣進步呢？同你傾牌啊，上網睇下唔同嘅 resources 啊，睇下啲 YouTube 片啊，亦都係點樣可以 connect 到，即係之後點解會 connect 到 Hungry Horse 嘅原因啊。咁但係去返澳門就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唔係一個返工嘅人啊。咁但係因為我好我唔太可以做重複嘅嘢啊！我想每一日都有唔同嘅挑戰，有自己嘅goal，有自己嘅夢想去達成，而唔係幫人哋實現人哋嘅夢想。咁但係去到澳門嘅時候，好似嗰樣嘢有少少磨滅，因為澳門好多 Chinese player 啦，咁你大家知道 Asian 係比較內斂啲，咁跟住大家又好似喺台上面好奸，有自己嘅諗法。我每講一句嘢咧，都好似係有目的嘅，跟住所以俾我感覺去到澳門反而係似返工，而且我唔太享受打牌嘅過程，因為唔分啊。真係唔分啊！喺台上面你就係等，亦都唔需要有任何嘅交流。但係點解我中意 live poker rather than online poker？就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有 engage，可以識到唔同嘅人。咁但係澳門我就俾唔到呢個感覺我，所以打下其實我係有呢個諗法去諗翻自己翻緊工嘅朋友，哇！其實咁樣都唔錯喎，可以有人每個月定時定候出糧俾你，然後自己又唔使擔心啊，今個月係負數啊，今個月唔夠錢啊，或者點樣。咁但係之後其實都係去翻自己條路，自己揀，仆街唔好喊。所以係咯，既然我揀咗，咁咪試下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轉到啲新環境，可能自己俾到啲新嘅衝擊自己，咁繼續有啲新嘅 passion 可以繼續喺呢個界別度努力啦，咁樣咯。我頭先有留意到呢 Peter 喺度偷笑。我點解啊？我應該非常之認同你每一樣講嘅嘢，就係返工啦，悶啦。係悶過返工咯，即係 Tommy 係講得幾啱，我覺得。喂，嗰陣時我喺因為 MGM 打呢，我都成日見到 Peter 喺度噶噃。係啊，你見到我都應該係苦口苦面嘅。係啊，都係苦，就係咁樣咯，就係咁樣咯，好悶啊！咁所以我當時係有諗過，喂，其實自己適唔適合㗎？係咪應該繼續打㗎？自己有幾犀利啊？自己有幾中意啊？打牌係咪真係我想做嘅嘢啊？都有好多呢啲疑問去 doubt 俾自己咧。咁會唔會就係因為呢一個諗法而 trigger 到之後你去到美國，即係參加 Hungry Horse 呢
個計劃嘅一個轉捩點咧？同埋即係我都想知多啲少少就係，即係呢個都係你撲克嘅生涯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啦，即係 join 咗 Hungry Horse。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其實係個機會點樣嚟啊？同埋即係你申請啊，定係其實佢主動 approach 你啊咁樣？其實係咁樣嘅，我上網因為打得唔好啦自己，咁然後就同 team 傾之餘呢，咁就上網開始睇唔同嘅 YouTube video，咁然後就見到 Hungry Horse Poker，見到佢入邊講嘅 live poker 嘅 exploit，我覺得好有用，咁跟住同時佢又有 course 啦，咁跟住我就去參加啦。咁其實參加 course 嘅時候咧，team 都有提我，喂，你如果可以的話，你盡量表現多啲啊，或者你認真啲啊，因為咧我上嗰個 course 佢係28日連續嘅 bootcamp，咁每日係3至4個鐘，亦都要再擺多1-2個鐘頭時間嚟自己 study 嘅，所以其實係幾 tough 嘅。咁所以我就帶住阿 team 提我嘅嘢，咁我就認真啲喺嗰28日度做自己最好嘅嘢啦。咁完咗個 course 之後，咁因為我當其時就打算移民，係啦，就去加拿大，因為香港咁樣啦。咁 anyway 我就同咗佢哋講，因為我見到佢哋 content 做得好好，咁我就同佢哋講話，喂，我想去我嚟緊去加拿大喎，我想做下啲 content 喎，有啲咩 insight 或者有啲咩 advice 可以俾到我啊？咁佢就嗶哩吧啦佢講咗一堆，咁我就 OK 學到好多嘢。咁然後過幾日咧，Mark 即係嗰個係啦，founder of Hungry Horse，佢真係打俾我就話，喂，不如你係去加拿大之前，你有冇少少時間可以過嚟美國啊？不如你過嚟，我哋一齊做 vlog，咁然後你就 as 做完 boot，即係啦，上完佢哋 course 嘅人，咁我哋一齊做 vlog，你又可以學到嘢，咁我哋又可以俾到一個新嘅環境，睇下你有冇興趣喺美國打 poker，咁而且喺美國打 live 都一直係我嘅一個 to do list， 一個 checklist 嚟嘅。咁我就，但係我嘅決定嘅時間得好短啊，我得2-3個星期時間可以決定。咁然後我就係啦，問翻身邊嘅朋友，我應唔應該 take 呢個機會？如果係做嘅話，點樣做？咁然後好快就決定咗。OK，咁既然我喺澳門唔係咁開心，既然我想做嘅嘢唔係喺澳門坐定定，好似翻工咁唔開心咁悶咁樣打牌，咁就不如 give it a shot，咁就去試下啦，咁樣樣。咁其實聽落都幾大膽喎，即係我覺得係打暈啊。係咯，其實我覺得係打暈。你一個人，跟住你又從來都冇去過美國打牌啦，跟住咁啱你喺澳門打牌嘅時候experience 又唔係特別好啦，跟住就突然間有個人打電話俾你，喂，你會唔會想過嚟試下美國打牌，跟住一齊拍啲 content，跟住你又首先有兩樣嘢要驚啦，我自己會，如果係我自己啊，我會諗呢個人又冇 scam 我啊，係咪先？跟住第二就係咁你冇嗰邊冇朋友噶嘛，你一個人去到嘅時候，你會點講啊？你個圈子可能得翻自己啊，仲更加寂寞。即係你去之前會唔會有 struggle 呢啲嘢？定係真係冇諗咁多就喂，咁呢個係 passion，呢個係機會，做咩唔試？即係點樣諗咧當時？其實我自己聽到呢個 offer 嘅時候咧，我已經係80% 係去噶啦，係睇下點樣實行。咁跟住再問其他 friend，咁有啲可能唔咁熟 poker 嘅 friend 就真係擔心我會俾人賣咗去咩墨西哥啊嗰啲地方嘅。excuse me。咁但係咧，喂，咁人哋 YouTube 做得咁好，咁人哋有個 community 又真係咁多人，又好似真係 legit 喎。咁係的確冇人冇物。咁但係其實我喺香港去澳門我都係冇人冇物啦。咁我覺得係要擺自己喺一啲唔係咁舒服、唔係咁 comfort 嘅情況下，我哋先至有更多唔同嘅機會咯。咁因為如果我哋淨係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留喺舒適圈，咁你嘅機會咪就係永遠都係舒適圈入邊嗰堆機會。咁既然人哋俾咗呢個咁嗰陣時未知係寶貴定係點樣啦，但係既然有個機會，咁點解唔試下呢？因為可能有好多唔同嘅 opportunities 會俾到我，咁冇人知道個係有 risk 嘅，咁但係個 potential outcome
你贏到嘅嘢可能都係 infinite 嘅喎。所以就非常之符合你頭先所講自己 risk taker 呢個 characteristic 啊。係啊，我覺得人生真係太短啦，所以有啲咩嘢想做嘅，我就做咗先啦。你可以話勇敢，但係我覺得勇敢同魯莽其實都係一線之差嘅。咁我 kind of 係中間咯。係你 kind of 係魯莽咯，係啊，你 kind of 係打暈啦。係。喂，咁其實講多少少你Hungry Horse 其實做啲咩㗎喺入邊？即係你用咩一個角色過去，同埋到時真係過到去其實實際要做啲咩㗎？哦，我就係一個 vlogger 啦，咁然後Mark 佢哋就幫我搞掂晒所有喺賭場拍片嘅嘢，即係 Hustler Commerce 喺嗰度開始。咁然後我哋個 theme 咧就係我用，因為我個 visa 係6個月㗎嘛，我哋去美國，咁就用6個月時間，咁啊 travel 唔同嘅州、唔同嘅地方，然後就 as a 香港人 ，as a Asian 去到美國唔同嘅地方打牌，會打成點咧？會遇到啲咩咧？個體驗會係點樣樣咧？咁就想呈現翻呢一啲嘢俾觀眾啦。咁然後我要做嘅就係打牌啦，同埋去錄我嘅 voiceover。錄我嘅 thought process 啊，錄我嘅 voiceover 啊，做 intro 啊，咁然後都係啦，我希望大家唔好睇翻頭嗰幾集啦，因為我覺得都係好 shit 做得唔好嘅啲又當時未有自己嘅 style，就喺度係 kind of copy 用佢嘅 style 嚟佢講嘢，咁跟住咁梗係唔好啦，咁但係我覺得要試咯。即係要做咯，即係其實做之前我有好多擔心嘅，擔心自己英文唔夠好啦，擔心啲觀眾唔中意我啦，擔心我打牌打得差啦，係好多擔心。但係其實你花時間去擔心嗰啲嘢，其實係嘥緊時間嘅。咁倒不如你去做啦，只要做就做得好噶啦。我記得我第一次錄第一條 episode 嘅 voiceover 咧，我至少係用咗8至10個鐘嘅。即係嗰啲係我哋有啲好簡短嘅 hand history 出嚟俾我講啦。咁但係因為我睇 hand history 即刻講出嚟，係嗰陣時未做得好，咁我要自己要打咗 script，咁跟住照住讀。咁照住讀有咩問題呢？就係冇咗好多情感嘅表達啦，好似照稿讀咁樣樣啊。咁但係一開始冇辦法，因為自己就唔係我嘅 mother language。咁但係做下就發覺 OK，原來自己好 enjoy 咯，揾到自己嘅 style 咯，知道自己點樣樣可以喺呢一樣嘢度揾到樂趣咯。咁然後就係啦，然後就都好 grateful 有呢個過程可以俾我學到咁多嘢啦。咁好，阿 Peter 唔該，轉頭幫我 send 翻1至3集Hungry Horse 嗰個 Tommy 嘅 episode 俾大家觀眾睇翻1至3啊嘛。可以係。其實我覺得唔該晒 Peter。又唔需要話即係覺得自己嗰3集醜嘅，即係學你話齋，要踏出第一步係極難，而你已經做到。咁跟住之後，我喺3件事入邊都睇到呢樣嘢，即係你打槍啦，你打牌啦，跟住你去 Hungry Horse 啦，其實都係話你好中意呢件事，跟住有個機會，跟住你就瞓身去做。咁一開始其實係 struggle 嘅，一定係。即係又冇 friend 啦，又唔舒服啦，跟住講嘢又唔慣啦，跟住英文又唔知得唔得啦，跟住又即係拍片嗰啲又驚觀眾唔中意你，學你話齋係咪？但係你好唔同嘅位係你會次次都踏隻腳落去做咗先，即係你會 get your hands dirty 啊！你唔會係企埋一件事側邊諗嘅啫啊，可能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哇！如果衰咗咪好樣衰，你係會做咗先，跟住一路做嘅時候再慢慢揾方向，再慢慢揾靈感，跟住之後再總結咯。跟住同埋你嗰邊有阿 Mark 睇住，咁你有啲咩可以問翻佢攞 feedback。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好袋錢落你袋一個 experience，因為你學牌啦，第一佢勁啦，跟住第二即係你呢啲咁樣嘅 experience 唔係個個牌手都有機會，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可能真係專心打牌，唔會話學到點樣去拍片咧，係咪？或者點樣可以係一個人喺美國生活咧，或者點樣可以用一個自己唔 comfortable 嘅 language 喺一開始。跟住喺人哋嘅國家度，仲要拍埋人哋嘅 language 嘅片出街，俾全世界人睇，即係我覺得呢個位我好 respect 咯，即係聽得出，係。Thank you。
咁其實 Hungry Horse 完咗幾耐到啊？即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你話完即係咗幾耐嘅嗰個意思？ program，即係佢成個 program 係幾耐之前㗎？2個月，兩個月前我喺美國走嘅，即係6個月夠兩個期。月前。哦，咁即係其實你係2個月前完咗個 Hungry Horse program，跟住過咗加拿大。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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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哦，咁其實你喺加拿大依家同美國嗰時個 lifestyle 又係咪都係差唔多？定係即係有冇啲唔同嘅轉變，或者係可能你身份唔同咗？唔同咗啊！就係因為嗰半年啦，我真係學咗好多嘢啦。除咗 content，除咗點樣去做 content，點樣去打牌，亦都學咗我喺佢哋 Hungry Horse，佢哋阿 Mark 同埋另外一個 founder 叫做 Gathan 啊，就係打牌最勁嘅人啦，喺我見過入邊。咁佢哋個 work ethic 啊，係真係冇得比嘅。佢哋冇 off day 啦，佢哋冇 off hours 啦。總之佢哋嘅生活就係 poker。咁我就知道咗，即係一個人要喺一個領域度做得咁好或者成功呢，你一定係要擺晒自己嘅所有時間、所有 effort，你一日入邊做嘅所有嘢，就係為咗呢一件事先至可以達到佢嗰個高度啦。咁而且因為學咗佢哋咁多嘢啦，咁我去到加拿大之後，由我一開始覺得繼續都係要全職打牌，咁我依家就 kind of 變咗，我會分翻啲時間出嚟做 content 啦。咁打牌都係必要啦，因為我就係個主軸係呢一樣嘢啊嘛。但係仲有嘅就係開始咗唔同嘅 coaching 係啦。咁所以依家嘅時間就比較分得勻啲，咁就唔使喺台上面太長時間，但係亦都有其他關於 poker 嘅嘢可以做到，which is 我係幾中意呢個分配嘅依家。會唔會可以話你去 Hungry Horse 之前嘅 Tommy 同你去完之後係另一個人？因為我諗你依家先開始體驗到，因為你依家喺加拿大就真係唔係 under 佢啊嘛，你自己生活噶嘛，係咪先？咁你去之前都係唔係 under 佢噶嘛，都係自己生活噶嘛。咁你嗰個生活嘅態度啊方式會唔會好唔一樣啊？因為我記得我有一日即係喺個 IG 度好無聊咁寫一句話，即係我話你今日努力咗盡咗力未啊咁樣，跟住之後你又覆咗我話，哎呀今日都係有少少爭啲啊，咁我就問你爭啲咩啊？咁你就我好似話7分定係8、7分啊？我就話嗰2個分去咗邊啊？跟住之後你就即係會同我講話，我都係爭少咗 discipline，即係我覺得你係對自己都算好高要求嘅人，會唔會係因為完咗 Hungry Horse 之後，你成個人生個諗法都唔同咗咧？定係你其實以前都係咁噶啦，不嬲都會唔會關嗰個經歷事咧？其實我會話傲高，唔知好高騖遠係唔係啱嘅成語，但係我諗嘅嘢會好多嘅，我好多想做嘅事嘅，咁但係我就係 typical 嗰啲呢，冇人哋推我一把，我係比較難 execute 唔到嘅人嚟嘅。咁但係完咗呢6個月之後，我就發覺啊，原來係有咁多可能性喺自己嘅人生入邊，原來係要點樣做嘢先至能夠成功嘅。咁所以我就係啦，學得最多嘅，唔好話打牌啦，唔好話 content 啦，係個 work ethics 係最緊要嘅咯。如果你係想喺一個界別度成功的話，咁我有冇唔同到？我覺得絕對有，即係點樣對人生啊，點樣對自己嘅時間啊，因為時間係最寶貴嘅 asset 啦。咁點樣好好安排自己嘅時間，令到每一個鐘、每一日都係 count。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咯，我都係喺大家身上面都學緊。明白。咁同你傾咗咁耐偈，都想俾少少刺激啲觀眾嘅。咁我記得你之前喺臨離開美國之前上咗一次 Hustler 嘅喎。咁我哋依家呢，就準備咗幾手牌，就諗住睇下問翻你當時係諗啲咩嘅。咁我哋不如就一齊睇一睇。定係問下 Tommy 上 Hustler 之前，其實嗰個心態係點樣樣？即係會唔會好興奮？因為大家都知道 Hustler 即係好勁噶嘛，佢哋即係佢哋嗰個 marketing 做得好好啊，好多人會留意佢哋個 cash game 啊。其實咁你知道咗自己可以上去之前，你個心態係點樣樣嘅咧？緊張到撲街，即係好緊張，瞓唔着嗰隻啦，直情。
我買安眠藥。咁誇張啊？我知道自己瞓唔着㗎，一定喂大佬啊 Hustler 喎，即係大家即係我自己啦，咁成日都係睇，咁成日都會幻想自己係 line up 嘅其中一個，咁但係 kind of 唔可能嘅事，係啦，kind of 唔能，即係點樣去到美國打到去人哋會邀請你先，即係完全係冇諗過呢件事會發生嘅。咁但係呢6個月有機會喎，咁然後有機會嘅時候，而且個 buy in 打嘅 game 有咁大嘅時候，因為咧 Hustler 佢好得意㗎，佢星期一咧就係啲魚啲嘅 line up 啦，即係叫做 Max Payne Monday，就係唔俾唔係幾俾 pro 去嘅，就比較係 low stick 啲啦，睇下25、50定係10、20、40咁樣樣啦。咁我本身係諗住打嗰個，諗住佢哋會俾我打嗰個啦。點知咧就安排咗我去個 Wednesday game。咁 Wednesday game 咧就係最 tough 嘅。Friday game 咧就係最 high stick 嘅。咁最 high stick 唔係最 tough 啦，因為有 Peter 有 PP 呢啲老闆喺度啦。咁 Wednesday 咧就成個 line up 大部分都係 reg 嚟嘅。咁我知道咗我要打 Wednesday 咁嘅，唉屌仆街啊！咁但係就係啦，亦都好多謝 Hungry Horse 佢哋啦。咁佢哋都有一個 community 就幫我因為我得幾日時間準備嘅，得2日時間準備，即係知道 line up 去打得2日時間左右，咁所以佢哋就好好，亦都幫我去睇晒之前嘅 past stream 啊，咁佢哋覺得有啲咩手牌就會編出嚟啊，咁覺得啲人嘅 tendency 或者有啲咩特別嘅嘢都會俾我知啊，咁我就用咗係咯一晚係啦1日時間咁就去 study 翻唔同嘅人嘅 tendency 同埋準備一下自己打之前有啲咩策略咁樣啦，咁但係得幾日時間咁讀書即係考試咁樣咩？咁就唔係㗎嘛 poker， 咁所以最後咧其實好多準備嘅嘢都係唔記得咗嘅。咁但係都係冇乜用嘅。但係最緊要咧就係 be calm 咯，即係 be calm 享受個 game， 信自己個 read， 信自己嘅 experience， 然後 enjoy the game 係最緊要咯。咁我都 glad 我 kind of 係做到嘅。OK，咁我哋今日都帶咗幾手牌同觀眾一齊分享你當時係嗰個思路啊、心路歷程咁樣。不如我哋即係唔嘥時間啦，我哋去片啦，不如好嗎？嚟啊！好。好，咁啊，大家應該見到熒光幕，見到嗬，即係清晰啊嘛。如果有人睇唔到就出聲喎。係啦，咁啊，應該大家都睇到嘅話咧，咁我就播一播啦。咁啊，呢一手牌嚟講咧，就應該係前位有個朋友就係黏咗50蚊，咁啊 Tommy 咧就喺 low jack 位揾到傾喎，咁就 raise 咗1500啦。咁我相信應該係同啲嗰啲叫魷魚 game，所以先 raise 到咁大啦，係咪？係啦。好，咁我哋睇埋落去啦。This is a bizarre race. Goonie, you coach this guy? The Strato's $50. It's $50. He just made it $1,500. And then Dr. P is going to 3-bet to 8,000. Tommy must know something. This is insanity. 喂，去到呢度咧，想停一停啊！即係有冇印象記得翻當時嗰個感覺係點啊？即係拎住 pair king raise 到1500，跟住俾人8000美金，我講緊忍笑咯，諗下啲錢點使啊！即係冇話有種唔高興嘅感覺，哇！會唔會係 AA 咧？咁樣冇咁樣諗嘅。冇大佬 on stream 傾驚 AA， 即係但係嗱喺打個 stream game 之前咧，我俾咗好多時間去做心理建設嘅，即係上到去你千祈唔好成百啊，千祈唔好將啲錢成百啊，你就當 chip 或者當港紙咁樣打就係啦。你後手有幾多咁就諗翻嗰個 amount 就算數，千祈唔好當佢係一架車或者係乜成，如果唔係一定影響自己發揮。首先我係做咗呢一樣嘢啦，咁同埋 pre game 咧，我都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 A game。Iliad 啊，佢我唔知有冇讀錯佢。佢叫咩名啊 ？Sorry，Mental Coach 好似係
係 mental coach 係嚟 Roy Elliott 啊嘛，係係啦，咁佢其實有好多 pre-game MTT 又有 cash game 又有，咁我就喺入去 Hustler 之前咧，咁我就喺個車嗰度眯埋眼飲半個鐘，就做下啲 meditation， 聽下佢嗰段嘢，真係 feel ready 先打，咁所以去翻呢手牌啦，咁嗰個時候梗係興奮啦，即係而且呢個 game 好似一開始個 max buy in 係25,000定係2萬左右，咁但係 Doctor P 咧佢係 buy in 咗1萬，然後就打到依家3萬嘅，跟住所以贏上去嘅，OK 係啦，贏上去嘅，而且佢亦都算係一個係啦，佢係一個 doctor，所以好有錢嘅。咁而且點解佢會 buy in 1萬 instead of 25,000咧？一開始咁，我覺得佢個 mental 就係第一底輸咗係唔緊要嘅。咁所以當佢 3 bet 我去到8000嘅時候，我就知佢一定係有大牌啦。咁我就諗緊，我後手有幾多？咁呢啲錢 double up 之後，我會有幾多？咁可以點樣繼續去喺呢場 game 嗰度表演咁樣啦？係啦。我已經諗定咗 take pot 之後，我要用個咩樣，要講啲咩嘢㗎啦。我依家諗緊嘅係呢啲咯。明白。咁我哋睇埋落去啦。我就睇下係咪真嘅先，係咪真係兩隻 king 啊？ I mean, the only way you make it 1,500, he literally made it 30x pre. Tommy went 30x pre. 其實我都想問一問 Peter 可唔可以停一停？ And then Dr. P 即係 still raised 少 it. 少 technical 少少嘅問題啦，即係呢個位你會得兩個選擇啦，一係 jam 一係 flat 啦，係咪先？你會go through 一個咩 thinking process 去 make 呢個 decision？因為在我嚟睇呢手牌其實兩樣嘢都係 OK 嘅。其實我係諗佢個 range 係咩啦，翻到去都係。咁佢面對一個我睇過之前啲 stream 冇乜人係會開咁大啦。咁但係 lead game 入邊我嘅 strategy 就係我喺 early position 咧 either lim call 一啲好想睇 flop 嘅牌咧，因為後邊會有好多 action 啦，即係例如一啲 small 嘅 pocket pair 咁樣樣。一係咧就 lim raise 一啲好強嘅牌，例如 ace queen、ace jack plus 啊、nines plus 啊呢啲牌咁樣樣啦。咁或者係 open big with 我嘅 medium strength hand，例如88、77。你 Queen Jack suit 呢啲 lim raise 又唔係表現好好，但係又唔想打一個咁多人嘅底池，所以我個 opening sizing 如果我係 open， 我係玩手牌，我係決定 raise 嘅話咧，咁我個 sizing 就會係大啲，想 create 一個 heads up scenario。咁佢面對一個咁大嘅 sizing 嘅。佢都 3 bet 去到8000咧，咁我就知道佢個 range 係一定 strong 噶啦。咁 flat 嘅話，咁會點咧？咁可能如果佢 queens jacks，佢見到 ace king queen，佢會唔舒服。如果佢係 ace king，佢 flop 唔到 ace king，佢可能會停，可能會 slow down。咁所以我就覺得既然佢 show 咗咁強嘅 strength 出嚟啦，咁我就不如 preflop all in，因為佢個 range 都唔會 full。同意啊，因為你都話即係佢係其實佢第一底係1萬啦，其實佢呢個係打上去3萬幾噶嘛，所以佢應該都會幾珍惜呢啲 winnings，我自己覺得。咁然後你1500佢都仲夠膽8000咧，我係完全同意你，佢係肯定有牌噶。咁所以應該係 get it in 啦。如果係呢個諗法就應該唔會 flat 啦。我可以睇埋。260x. OK 啊，啲英文講 all This in is 講得 never 幾 a 爽。bluff, Dr. P. Never, ever. 練咗好耐啊！ Ever a bluff. 其實有少少 gang snap 嘅，少少啦。但係當呢個 stage 見佢望住你，你就知贏咗啦。就知啦，即係啲 pretty sure 呢個係 Queens 啦，係咯。見佢冇 snap 就知啦。搞掂啦！好啦，我哋飛啦。好，咁啊，呢一鋪贏咗啦。咁咧，我哋就預備咗第二手牌啦。我哋飛去呢一手唔係贏咗啊！呢一手係我哋 run 2次，第一次佢 flop quads。咁癲啊 ！Oh my god！ 係啊，佢 flop quads。唔係 flop，咁我哋預備 runner quads。Anyway。係啦，咁我哋遇到第二手牌就係呢個 low jack open 咗400啦，咁我哋就係 cut off 揾到6紅心嘅。
好，咁呢度有咩 thought process 咧？想問下 Tommy 你。咁我對 Reg 嘅 strategy 我就係 three bet polar 啦，咁即係用我哋最強嘅牌，或者用我哋想玩嘅牌嘅最細嗰幾副，咁就去做一個 polar 嘅 three bet。咁面對我覺得Hustler 入邊打得最好嘅 regular 係 Henry 噶啦，咁所以我面對佢，咁我就決定 ISO 係啦 three bet with 我哋嘅6 high 啦。明白。Stand up soon. Instead of Tommy actually had something, he would raise larger. OK，死佢 bet four bet，佢4 bet，咁後手好 deep 啦，咁大家都5萬零左右，咁我上 Hustler，我擺咗個3 bet 出去，俾人4 bet 翻嚟，我有位置，咁係一個幾好嘅表演嘅組合啦，咁所以喂，都要你真係 get it in 會 there 噶啦，冇得揀嘅，冇其他掣撳噶啦。真係會咁諗啊！即係得個 call 掣可以撳喺個Hustler 嘅 live stream 嗰度打一個 range 會同平時你唔係 on stream 會唔會真係打翻鬆啲？就係想俾人睇到你嘅表現多啲啊？定係唔關事咧？純粹 Hustler 啲人鬆，所以我就飄多啲，定係不嬲都係咁玩？即係我想知道有冇分別。其實都係睇 stack depth 嘅，咁當然上 Hustler 大家嘅 range 都會闊啲啦，所有 calibration 所有嘢都可能係50% up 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後手咁多，咁有 in position，我覺得排理就算係排理上，我唔理呢手，我唔理呢個係 Hustler 定係 public game 都好，我都會 call 嘅，都會打下 post 嘅。OK，好，咁我哋睇下 flop 咗啲咩啦。 To quote unquote suited connector. Heads up. Tommy has a pair of fives. Henry with a gut shot. Backdoor hearts.好，咁對手就 bet 咗個60喎，喺個 Jack High flop，咁我哋就有個 back door 啦，有隻 bottom pair 啊，咁我估都除咗 call 之外，會唔會諗其他嘢咧？除咗 call 之外，都冇乜其他嘢可以做到。喺呢個我都 raise 覺得冇乜其他諗又係留翻俾自己大嘅牌打走，俾自己細嘅牌。好，咁我哋睇嚟應該得一個打法啦。咁我哋睇落去啦。 Sticky is Tommy gonna get? 其實佢都鬆啦，學你話齋，即係 four bet 手傾10 shoot 都唔係個個都會咁做。 And it looks like he's gonna make this call. In position, Tommy makes the call. Look at this. Hot $22,800. Tommy the knit no more. Tommy boy showing Knit us his true colors. You need no more 佢話你，唔 need 啊佢話你。 He does have the best hand, and he is a favorite to win it. Neither player with a spade in their hand. 呢個 turn 都轉咗好多嘢喎。Henry checks. 好啦，咁對手個 turn check 啦，咁呢一刻我哋諗緊啲咩咧？其實咧，我覺得喺呢一度係有2個 option 嘅。咁梗係有2個 option，係啦。咁我可以 either turn 我哋嘅into a bluff，咁 wrap 個 flush，咁希望令到啲 AA King King Queen Queen call 到一槍，然後就再喺 river 度解決咗佢呢一個 portion 啦。咁或者 check back，咁睇下 realize 翻個 river，咁然後就睇下到時 bluff catch 或者再有其他嘅諗法，到時再 evaluate。咁我當時咧就揀咗係啦 check back。明白。好。 Check is good. All right, check, check. Tommy checks it back. Clean run out for Tommy.
He has the check mark, $22,825 in the pot. 呢隻如果根據 game plan 嘅話，應該係可以考慮 Catch River 啦。我覺得嗯哼，其實你都係想 showdown against 即係 Ace King Ace Queen 呢排本身啊個諗法。係。喂，佢做嘢喎，原來 $14,000. And Henry goes 14,000. 我記得我有睇呢手牌直頭，你打緊嗰陣時，打緊嗰陣時啊，我記得我有睇，之後我就話唔係話呢個 spot 真係做嘢咁樣，你可以 go through 我哋，你諗咩同埋你 make 咩 decision，點解會咁做？哦，當其時跟翻個 game plan 啦，就係睇下 bluff catch river 或者 check down 個 river 啦。咁但係佢打咗之後，咁又係去翻最根本嘅問題啦，就係佢呢個 range 有啲咩啦。咁佢係有啲 bluff，有啲 ace high，有啲 king high，甚至乎可以有啲 queen high 嘅。咁但係我個 image 係咩咧？我個 table image 係咩咧？我第一次上去 Hustler 打，我係一個 Asian，我係 represent Hungry Horse Poker，咁然後我亦都第一次打咁大個 game，咁我 perceive 嘅 image 咁好似個 commentator 咁講，我就係 neat 啦，我就係緊啦，我就係唔會立亂擺錢出去啦。咁我喺呢度 call 係，我哋可能40% of the time、50% of the time 係贏到啲 Ace High King High，但係我就覺得以我個 image，咁如果喺呢個時候車出去咧，就算佢係 AA King King，佢都係 fold 嘅，所以我覺得我車出去係可以攞到一個 range fold。咁其實想問多少少啦，就係你覺得佢會 range fold 呢個位啦，即係因為 given 你個 image。咁但係你會覺得你喺呢個位會唔會可以 wrap 到一啲牌係，即係令到佢信服你，即係 let's say 佢真係有煙煙咁樣。但係呢個位會唔會 wrap 到一啲牌係令到佢覺得可以真係，哇，可能真係有 check back flush 個 turn 咁。因為我諗正常即係正常人都唔會覺得你 check back 個 flush 噶嘛。咁但係你而家將翻出去就 wrap 翻個 flush 咁樣。係啊，所以其實咧之後我 review 翻嘅時候咧 ，start bluffing the turn 我覺得係好啲嘅，係 more credibility 啲嘅。咁但係因為亦都講翻啱啱頭先個我啱啱講到 table image 或者佢點樣睇我呢件事啦，我覺得喺呢度我車出去佢都係當我係 flush 㗎啦。佢都係當我係 flush 㗎啦，所以其實我覺得喺呢個位就算佢有 AA 面對一個新手想 hustler check back turn，咁佢可以俾到我個 range 有啲咩偷咧？我覺得都係冇偷㗎啦。即係佢可能個諗法就係我唔知你有咩偷，但係我知你咁樣做得出嚟係一定有牌咁。係啊，車晒咁多錢出去喎，我成程好似咁緊張咁樣啊！即係其實呢個 play 係 more on 有觀眾一個sorry 我問埋好快，係 more on 一個 image play，即係 instead of 你諗好多 range combo 嘅嘢，因為其實 live 嘅話呢啲可能有時仲緊要係咪？即係你會覺得哇呢條友仔第一次上 hustler 咁樣，跟住之後個個都話你緊，咁你就用呢一個 information 嚟反偷，反而係覺得哇咁我即係我吹4萬幾美金出嚟，你會信我一定係有啦係咪？即係反而攞咗嚟做優勢 ，instead of 即係呢個 combo 其實係即係我實質個 game plan 都係會成日都會用呢個 combo 嚟 turn into bluff，即係反而唔係用呢個方向去諗緊個 hand 咯，係咪？可唔可以咁講？係啊，反而我比較着重啲嘅就係佢有冇 flush in 第一樣嘢。咁當佢 check back 個 turn 之後，基本上都係冇 flush 㗎啦。OK，咁之後我哋條 line 係有啲奇怪，係可能我大部分嘅時間 flush 都唔會 check back turn 嘅。咁但係因為我個 image 係咁，因為我第一次上去，佢根本就擺唔到任何嘅偷俾我。咁所以我覺得我喺呢個位係可以攞到個 range fold 嘅。咁但係如果我可以打多一次呢手牌，我覺得最好嘅都係開始喺個 turn 嗰度偷。明白。有觀眾就問，如果 turn B 20即係 bet 1/5啦，或者4/1嘅 check river 會唔會好啲啊？即係可能喺個 turn 係 value 一啲 ace king ace queen 或者係 whatever 等等，
點睇咧？我覺得如果係 B， 如果係要打個 turn 咧，我就唔會打 20或者25咁細啦，因為啲 Aces Kings 咧係點樣都唔會 fold 一槍噶嘛。咁而且我個 game plan 係攞多佢一槍嘅 Aces 同 Kings，咁然後 River fold 到佢噶嘛。咁同埋去到咁 high stakes，我覺得 money matters 啦，即係可能如果係一啲5蚊、10蚊或者5嘅 game，可能我要留我 River 嘅 SPR 多個1或者足夠嘅數去令到嗰個人 fold。咁但係當後手幾萬蚊嘅時候，我想喺個 turn 嗰度 capture 多啲 AA King King 嘅 value，rather than 留更加多錢喺個 River 度 fold 到佢啦。明白。咁啊，如果冇其他提問，咁我哋不如睇下第三手牌啦，好唔好啊？結果觀眾最關心嘅結果咧，係喎，結果喎 ，sorry 啊，喂，唔俾結果人睇嘅，有冇搞錯？唔好意思啊，打牌都係睇結果啊。我啱發生咩事？咪係咯，播埋個結果啫。咦，阿 Tim 你老友有嘢問喎，阿 Professor 有嘢問喎，好似佢係問都唔係問我啦，問嘉賓啫。講笑。我又覺得佢頭係頭鐵，但係佢對魚對 whale 頭鐵啊嘛。其實呢個位你個 image 係食得好型咯，因為大家唔知你咩料噶嘛。係啊，緊到撲街。咁我個位咧，其實佢哋知唔知你其實有 OK 嘅。佢知唔知你係 Hungry Horse 㗎？即係佢知唔知你同 Hungry Horse 有關係㗎？可能知少少咁樣咯，但係 as 佢哋啲 rec 佢哋都唔係幾 care 噶啦，我覺得。即係都係覺得你第一次。同埋我都唔信佢哋會真係，就算知你係 Hungry Horse 都唔會專登去 study 你呢個人啊。即係我相信。Yeah, exactly。喂，有兩樣嘢想講啊！第一樣嘢你都好鬼死狼，即係第一次上 stream 打，然後你喺咁冇經驗嘅情況下，有呢個 heart 去推死雞嘢出嚟，頭係 respect 嘅，即係呢個第一樣。魯莽啦都係。即係第二樣，咁你其實用呢個 image 嚟做緊呢啲嘢係好成功啦，係咪？但係你又 show card 喎，咁你 show card 咪唔可以再用呢招咯？即係你嗰陣時定係成日純粹，俾你哋睇下啦。一定要 show 㗎，一定要 show 㗎，玩緊 progressive need game 啊。OK， 好。係啊，跟住佢唔理我啦，成晚都係啊。佢唔理你，嬲唔理我啦，佢嬲咗啊！朋友都冇得做啊，搞到。但係我覺得都幾過癮嘅，即係係啦。你啱啱講到啊，你第一次上去就推幾雞嘢出去，咁你唔知係咪做緊啱嘅嘢？咁但係係咯，我覺得就係我呢手牌係當然有最好嘅打法可以做到，咁但係我亦都我其實幾 proud of 自己有呢個 balls 推出去，咁只要我去 dial in 翻。係啦 ，review 翻，咁我知，即係我起碼 make sure 咗自己喺膽量上面，喺 gut 上面係冇問題嘅。咁然後咁當我 poker 進步，我真係揾到一個最好嘅 line 嘅時候，咁 execute 上面就變咗冇問題啦。咁我就其實冇嘢驚啦。非常之同意啊！心態方面其實仲難，即係你有時你知道自己咩係啱咧，你都唔一定敢推4萬幾出去。但係反而你係即係可能呢個 play 應該 OK 嘅，佢哋應該覺得我個 image 好緊，多數都 get through 嘅就去盡啦咁樣。我覺得呢個心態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咯。咁就即係我覺得你成功係因為唔知係咪你以前打槍嗰啲位搞到你嘅心臟咁大啊？係啊，我覺得好勁。Thank you。係啦，但係之後就亦都有 adjustment 啦。係啦，之後亦都有 adjustment 啦。我真係有花嘅時候，咁我對住佢就要 check back 啦。好，咁啊，我哋再睇多一手牌啦，不如係呢一手啦，應該。Let's see why not. You can be the stuttering commentator. Like that'll be your niche. That'll be your thing, man. No, I don't know any other commentators that do have a stutter. I feel like our industry needs it. 有啲遲入嚟嘅人可能唔知阿 Tommy 頭先有講過佢係喺香港即係打槍係即係算係好 top 嘅打槍嘅選手。I actually commentated Mariano's The Birth.
not only when he was in the boom, but I commentated him coming out. Top pair here for Mariano. Yeah, I'm available, by the way, if you, you or a significant other is expecting, and you want a commentator for that moment. I'm willing to do that. 好，咁我哋即係 raise 咗 pair 八啦，咁然之後應該係 Mariano defend 咗個 straddle 咁樣啦，OK，嗯咁我哋 C bet 咗啦，咁對手就做咗個 check raise，咁呢一個位置我哋諗緊啲咩咧？ OK，其實我 Hungry Horse 啲 alumni 幫我 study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話咗俾我知道 Mariano 佢嘅 check raise 係好 equity driven 嘅，一係就有大牌，一係就有大 draw 噶啦。咁但係喺呢個時候第一手牌遇到佢，咁我哋又 flop 咗個 middle pair 咁上下，咁我嗰啲mental 嗰啲 mindset 就上嚟啦。OK， 哇，俾人 check raise，咁我 pair 八係咪真係 fold 啊？咁對住佢第一次又話 fold，咁好似好 weak 咁樣樣喎。咁嗰啲就係所謂嘅 noise 啦。我就俾嗰啲 noise 其實 kind of 係影響咗我當時嘅 decision。當佢個 check raise range 係咁 tight 咁高 equity 嘅時候，其實我係 Jacks tens， 我覺得係都可以 fold 嘅。但係 anyway 啦，上去對住 Mariano 頂一頂先啦。想定電視啊，身先啦大，佬！一定先啦直接 bet 依家 full 嘅嘛，喂，呢個 check 係啦 raise 希望同平時啲好唔同嘅，因為呢個好個 SPL 好細喎，我見到係咪因為你太好多 straddle 搞到個 SPL 極細？ Yeah, Jimmy Bluffett, that's old school, man. 係啊，因為我開1500啊都係。Online radio shows like Final Tables, online highlight shows. I have been very lucky and fortunate to be able to commentate on so many different amazing things. 係啦，然後就諗緊啦，我對住佢頂唔頂得㗎？好似唔頂得喎，但係對住呢個人唔頂嘅話，有冇節目效果喎？嗰啲啦。定咗先啦，係嘛？係啊，頂咗先啦，睇下點樣樣啦。係嚟嘢嚟哇嘢嚟嘢，拉多隻 straight draw 嘅七出嚟。 got there, 6-3 got there, 6-7 did not. Mariano's pair of queens still very much the best hands. Tommy can win this now to 6 or an 8. 其實我發覺佢哋打得啲老闆多咧，或者打得啲鬆嘅 player 多咧，佢哋個 check raise 個 threshold 都可以係比較低嘅，即係 top pair weak kick 咁樣就可以。That is not Mariano's style. 係咯，我見佢依家個 game plan 好似想 stack off 咁，即係覺得自己個 queen 十腳好似打到甩咁樣。係啊，可能就係因為個 stream 嘅 tendency 就係咁樣樣咯。咁其實係啱嘅事嚟㗎。如果係喺佢呢個 game 入邊的話，咁絕對係啱啦。咁有個傻佬就喺度 call 咗兩槍啦，係咪？咁去到呢度又即係 call 咗個 flop 啦，OK，咁啊去到呢度對手 bet 咗60%，咁拎住個 pair 八又唔小心個 turn 拉隻七，咁我諗都冇得走啦，夢頭入閘。冇得走啦。本身 game plan 係唔出任何關聯嘅牌冇 improvement， 我就 full turn 嘅啦。如果佢 out 得出， Mariano is certainly capable of 好正啊！用廣東話講牌，可以用好多 slang 啊。 but it's kind of what makes Mariano so dangerous because he is going to have just top pair here. Tommy makes the call. This pot now, 22,000. 你話你個團隊 study 咗佢啲 check raise 其實冇乜嗰啲咩 gut shot back 多嘅，即係一係就 top pair， 一係就打晒嘅，即係好強嘅 draw。Combo draw 係啦。因為我諗緊有冇嗰啲咩king 六 suit 啊 ace 六 suit 嗰啲走去 check raise 然後 double barrel。佢 must 冇㗎啦。OK。其實好少見嗱佢講真，即係唔係跟呢啲 combo 去做喎。係啊，咁喺佢哋個我 game 嗰度，其實 combo 或者 study 佢哋又唔係，我覺得 theory 上佢哋唔需要 study 咁多嘅，反而係佢哋對住唔同人，
佢人哋會 barrel 啲咩，佢可以 check raise 啲咩，攞 value 可以攞得幾盡。我覺得佢哋有呢個佢哋有呢個 insight，反而係對人嘅 study 對 line up 嘅 study 係比較緊要啦。嗯，嗱，我好唔中意呢個 River 我自己嘅表現嘅，老豆豆，因為佢 check back 之後，我係 snap 因為你 check back， snap 我冇考慮過，因為我 call turn 嘅時候，我知道佢後手大概半 pot 左右啦。咁其實我大概諗到下我半 pot 我未必可以 fold 得走隻 queen，但係起碼大佬啊，你 snap check back 之前，你再諗多次，再諗清楚啲佢個 range，諗多次成件事，睇下有冇可能啦，即係至少要諗啦。同意。咁啊 snap check 咗，咁啊輸咗啦。其實因為如果佢係 check raise ace queen 嘅話，佢唔會停 river 噶嘛。係啊，同埋你冇跟住你嗰個你個團隊幫你準備嘅功課去打咯。因為如果你 snap check back，你就覺得佢可能有啲7x check raise 個 flop hit 到再 barrel，跟住你有 showdown value 啊嘛。咁但係係啊，幻想下佢會 check raise 啲6-7啦。係咯，你跟翻嗰個佢哋幫你準備個 range，你又其實係冇 showdown value 咯。咁你又其實真係可以考慮偷，係嘛？完全同意，係完全同意，我係應該要偷 river，同埋亦都係想 point out 翻嗱 execution 同埋準備就係唔同咯，就係即使你準備咗，OK， 你喺個腦度已經同自己講咗佢係冇 check raise 偷啊，佢一 check raise 你 fold 晒所有嘢就 OK 噶啦。咁但係去到 in game 嘅時候就會有好多 noise 去話俾你知，去叫街住你去做唔同嘅 decision， 但係其實點樣去抌走晒其他 noise 咧？點樣去抌走其他 noise 去 execute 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咯。同意。好，明白。咁啊，由於群情洶湧咧，我哋決定提多手牌喎，好嘛？好啦。好。最後一手好多魔鬼啊，心中。好，咁呢一手牌咧就應該係raise 咗300啦 call 啦，咁我哋喺個 straddle 揾到副即係 ace 5 suit 啦，咁應該就我見你 call 咗 A 5 suit，咁應該有諗過做嘢嘅。因為咧theory 就好中意 A 5 suit 3 bet 4 bet 啦，咁但係其實打緊魚嘅時候咧。當我哋 3 bet A 5嘅時候，我哋想人哋會 fold 啲 ace 10 off 啊 ，ace jack off 啊，但係你打魚，佢哋係唔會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對住魚嘅3 bet range，尤其是係 out of position，我係淨係會 linear 嘅啫，我唔搞呢啲 bluff 噶啦。一係 good hands、bad hands or the best hand， 我淨係會用 linear 嘅 range 去3 bet。咁所以 A 5 suit 呢度，我覺得我就係一個 call 咯，對魚。同意。好，咁我哋睇下 flop。Like maybe I need a cooler nickname. Like maybe Tuck's not good enough. Anyway, you cut it though. I mean, if you had a cool nickname like Jellyfish. 會好似好快咁樣 check around flop 喎，係咪啊？好似係。Yep。我哋睇下 turn。好，咁 turn 有咩諗法咧？Turn 有 showdown value 啦，係咯，唔打住啦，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啲咩 mistake， 會有啲咩動作做到，我再做唔同嘅 option 啦。明白。好，睇一睇先。始終由 ace 都未弱到一定要 return。有 ace 始終都有啲 showdown value 嘅。咁然後咧，我呢度就諗，因為 Jellyfish 咧，佢絕對係 overstep 嘅 player 啦，佢係台上面最大嘅 whale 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喺呢度係會 bet 好多唔同嘅 one pair type hand，例如 check back 咗嘅6x 啊，或者 turn 中咗嘅4-5啊、A4 啊呢啲牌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哋 check back 晒 flop 之後冇人有8，咁我就喺呢度可以做一個 check raise。嚟打走一啲 showdown value。突然間魔鬼走出嚟 check raise 佢啦 ，check raise 佢。佢好弱啊，溝佢。Tommy's gonna try to represent, because he's like, oh, come on, Jellyfish, are you really checking back like a hand on the flop? What are you telling me you have? 7-5, you would have bet. 佢又諗緊啲錢點樣使好啦。
He would have been any pair really. 佢啲戲 OK 喎。係啊，應該會攞去直發。 The flop and then you bet the turn. What are you saying here? That you have pocket fours, you have an 8 and you slow played it? Well, obviously that's exactly what he's saying, is that he had an 8 and he slow played it. But Tommy is attacking, and I don't hate it. I mean, from a results-oriented standpoint, it's obviously awful, but I really don't hate it. 好啦，咁呢個 river 咧，對手跟咗，呢個 river 咧，咁我當其時就諗，OK，咁佢個 range 喺呢度係啲咩啦？咁佢 call 翻個 range 咧，其實係幾 polar 嘅，一係就8，一係就可能一啲 full house，一係咧就係 draw。咁我依家手牌如果我打出去，咁有 full house 有8，就梗係 Snapchat 啦俾人。咁但係如果我 check 嘅話，有冇機會去俾佢一啲 miss 嘅 spade draw 或者 straight draw 去偷，然後我可以考慮去 bluff catch 嘅。bluff catch 啊，明白。 Tommy also blocked 7-5, but I think he thinks 同 that 魚打唔講咩 blocker 嗰啲嘢啦。 And it wouldn't shock me here if Tommy fired again. See how he plays this out. What would Mark Goon do? He's going to give up. Handover. 我聽到主持人話對 hand is over 喎。但係我哋知道唔 over 喎。係啊，但係我哋好似知道未。哇！呢首我都未睇過，我都以為會係 hand over。所以其實 poker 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咁樣咯，即係你永遠都有幾個 option 喺台嗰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嘅 instinct 或者我哋學習嘅嘢就係 lead 我哋去一個 option， 而我哋就會忽略咗其他 option 嘅可能性。特別 deep stack 咯，deep stack 其最有趣實可以嘅就係大家好 creative 咯，我覺得 deep stack 可以真係。同埋大家有唔同 option 先有得傾啊嘛，下下都一樣 option 打晒 GTO 咁樣，咁係啦，捉象棋啦，咁捉象棋啦。係咯。哇！對手係超咗池咁樣 back 落嚟。係可以喺呢度停一停嘛？係。我想 review 一下我覺得 live poker 一個好好用嘅 tell。咁如果大家留意到，可能前一秒咧，我攞 chip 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偷偷地望佢對眼嘅。咁因為你哋可以留意下自己打 live 嘅時候，當你有 value hand， 當你想人哋 call， 當人哋攞 chip 嘅時候咧，你隻眼係會不經意地去睇咗人哋嗰啲 chip 嘅。點解咧？就因為你知道嗰啲 chip 會係你嘅，會係你嘅。相反地，如果佢係 bluff 緊，咁佢對眼就會係 stone cold 咁樣望住前面，去唔理你，費事去俾 tell 你，或者佢真係緊張咁樣啦。咁所以再加上佢 river 佢係雙手拱啲 chip 出去，雙手拱啲 chip 出去，咁再加埋我呢、個所謂係啦少少嘅 live tell 啦，我覺得好有用嘅 live tell。咁係最後我就係揾緊呢啲嘢，其實我攞 chip 嘅原因都係為咗觀察佢嘅。Wait a second here. 係啊， Hand was over, 及 but 佢。 Tommy actually considering calling? 咦，係喎！啱啱見到你個對手係啤住你嗰5000喎，即係啤到晒係上，啊攞嚟。其實最緊要係你係望攞 chip 嘅時候，跟住就去 snipe hit 一下佢對眼，睇下佢係咪留意緊你攞 chip。如果唔係，佢係純粹 stone cold 嘅，咁大機會啲係偷雞。但係如果一望你啲 chip 咧，90% of the time 都係有牌嘅。哇！癲喎呢個 tell。明白。歡迎好有用觀眾試完之後同翻我哋講到底 work 唔 work，因為我自己冇機會試。係啦，咁就多謝阿 Tommy 分享即係 Hustler 嘅4手牌啦。咁有少少賽後嘅檢討，想即係同你問一問啦，就係成個上 Hustler 嘅經驗啦，即係成個經歷啦，俾到你最大嘅得着係啲咩？俾我最大嘅得着係 high stakes 真係好好玩。
係真係好好玩。佢除咗係一個 dream come true 之外，我亦都要好努力咁樣喺我嘅 content 上面也好，打牌嘅 skill 上面也好，繼續去進步。然後之後我希望我可以打到更加多嘅唔同嘅 stream game 咯。呢一個係我最大嘅感受啊。明白。咁我想問下咧，你嗰次上 Hustle 有冇識到啲朋友仔啊？即係除咗 Henry 啦，因為 Henry 你話佢冇睬過你啊嘛，之後佢唔同我咁有冇識到 fist pump 啊！完咗 game 之後，我 fist pump 佢敗，跟住佢話 fuck you 啊！喂，屌你哋擺 YouTube 個仆街啊！佢唔識聽啊，唔使驚。幫你剪走佢啦，幫你剪走佢。我哋嘟咗佢，我哋嘟咗佢。咁有冇識到其他朋友咧？咁跟住 Doctor P 咯，Doctor P 好好人啊！即係當我做 content 喺下邊，唔係喺 stream table 打緊55嘅時候咧，佢都會行埋嚟，咁跟住真係喺度同我傾10分鐘偈，咁跟住大家講下牌，講下生活，講下佢嘅 routine，講下我做緊啲咩，咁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咯。而且我冇同阿 Nick Airball 打，但係我喺呢個嘅 The Lodge。係啦，喺 Austin 嘅 Lodge 嗰度見到佢，咁佢亦都好 supportive 啦，佢亦都係好好人。我見到佢就，即係雖然佢排喺 Hustler 上面嘅形象就係鳩，就係癲，就係 disrespect 所有嘅 player，但係其實佢真正嘅 personality 係真係一個好好嘅 human being。咁係咯，都好開心可以識到呢啲人。咁希望之後係啦，大家都可以有唔同嘅合作或者有唔同嘅機會。咁當佢哋成為咗我嘅朋友嘅時候，亦都可以幫助到我點樣去做嘢，點樣去 focus on 我依家嘅 goal。咁然後一步一步慢慢去達成咁樣。明白。咁最後關於個 Hustle 啦，就想問下你咧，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再上多去玩多次咧？會啊，咁我都希望唔係玩多次啊，希望到時係 regular 係可以日日喺度片 Henry 同埋 Mariano 啦。明白。喂，咁依家即係完咗美國，完晒 Hustler 嗰啲嘢，咁不如講一講你未來有啲咩大計啊？即係我想知道你其實有冇話下一站想去邊啊？即係譬如 let's say stay 喺加拿大打上去，即係 move up 個 stakes 啊，定係可能想轉型做下 coach 啊，或者係建立自己一個 personal brand 嗰啲，即係你嘅方向係咩而家？因為咧 life 即係生活上面嘅一啲事咧，要移民去加拿大啦，所以其實我 majority of the time 我要 stay 喺呢邊大概1年嘅時間嘅。咁我就會想用呢1年去做多啲嘅 content，即係首先就將我喺 Hungry Horse 成個記錄就將佢變成 Cantonese 啦。咁然後我就開咗個Cantonese 嘅 Poker Channel，咁亦都有Cantonese 嘅 IG channel， 咁樣然後就去擺翻我喺美國呢6個月入邊嘅 vlog 嘅 shorts， 所有打過嘅牌就希望想分享俾大家，因為其實呢個都係我做 content 嘅初衷，我係希望用廣東話咁係啦，俾香港人，俾識聽廣東話嘅人一個好啲嘅機會，或者一個唔同嘅切入點去睇 poker 呢一件事，而唔係覺得 poker 係一個賭博。所以我覺得同你哋撲克正傳嘅高係好 align 嘅，所以我都好 appreciate 大家做緊嘅嘢，亦都好希望呢個 community 越嚟越大，越嚟越多人係好認真用一個啱嘅方法去 face 呢一個 poker 去做呢一件事。咁然後除咗 content create 上面，因為加拿大啲 rate 咧高到撲街，10%，即係美國啦。咁基本上係5%，跟住大概7至8蚊美金 flat drop 咁樣啦。即係你入 flop 就要俾7至8蚊。但係加拿大咧係 10%，然後再20蚊 cap，所以其實打牌個 EV 嚟講其實係會低咗。咁所以我就希望我用少啲時間去打牌，然後就打多啲 high stakes，keep 翻個 win rate，然後就用翻其他時間去做 content 同埋我依家自己嘅 coaching 咁樣啦。咁其實你最近即係有冇 coach 緊啲咩學生啊，或者係想知多少少關於你 coaching 嗰啲？我哋頭先都冇乜傾到。咁我想知你即係唔 enjoy 做呢件事啊？其實定係即係相對一個牌手嚟講，你覺得做教練定係做牌手比較困難啲啊？
其實我覺得做教練係難啲嘅，因為當你係一個牌手，你要顧嘅淨係得自己，你只要打好自己，自己進步咁就 OK。好似相對上係簡單啲，但係其實個 absolute 嘅困難都係難啊。咁但係教人呢，我覺得即係打槍也好，打牌也好啦，就算我贏幾多錢，贏幾多次第一，贏幾多個金牌，都比不過有個人行埋嚟，跟住話你 inspire 到我去做呢件事，inspire 到我去追尋自己嘅夢想，做我自己中意嘅嘢。咁所以我覺得教人，你除咗係幫佢揾到佢自己嘅 lead，幫佢喺佢自己嘅道路上面進步，最重要嘅都係 inspire 到佢嘅人生去為自己負責，為自己努力。咁所以其實依家我係enjoy 做 coaching 嘅，enjoy 做 coaching，enjoy 用生命或者用一啲能力去影響生命咁樣樣咯。我都正想講呢句説話，就係其實即係 coach 帶俾你嗰個滿足感係另一個 level 咯。即係對於我嚟講，即係唔係做一個牌手賺幾多錢係可以媲美到嘅一件事。絕對係，絕對係，而且好似你同你師傅李冠毅嘅關係，我係由識阿 Tim 開始咧，佢已經即係李冠毅對我嚟講就係一個 role model， 一個師公咁樣樣啦，因為 Tim 係我 mentor 啊嘛，咁所以我就聽好多除咗喺牌技方面，佢點樣去幫你建立一個好嘅 mindset， 點樣令到你成為一個除咗係一個更加好嘅牌手，更加重要嘅係一個點樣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啊？其實係呢樣嘢其實我因為所有嘢唔係話做一世啊嘛，即係譬如你以前打槍可能都係打幾年。跟住我以前教 band 波咁樣，我成日同啲學生講，你打 band 波可能你都係打3-4年啫嘛。即係如果你大學嘅話，你出嚟咪係要做嘢。你出嚟之後你喺打波學到啲咩，你先至係最重要咯。就唔係話你嗰球波打得有幾好。咁變咗其實打牌好多人唔係專業噶嘛，可能佢都係打2-3年。但喺牌入邊學到嘅嘢，可能對你日後所有嘢都有幫助噶嘛。所以就我自己都係好 enjoy 即係會教人呢一樣嘢咯。咁同埋第二樣咧，你以為自己教緊人啫嘛？其實好多時你教多一陣，其實學生教翻你嘢都唔出奇，係咪先？所以都係交流咯，係啊。絕對同意啊！呢個我覺得絕對同意啊！係有少少感觸，就係即係你當好似一個傳承咁樣咯。即係我叫做將我師傅教俾我嘅嘢，跟住叫做宣揚開去。呢個即係我覺得正確嘅觀念，咁所以呢個係我少少感觸嘅地方，即係我都希望撲克正傳可以宣揚到呢啲我哋想帶俾大家嘅資訊，即係或者嘅信息。同埋嚟緊 Tommy 會有即係自己嘅新嘅 channel 出去，即係去講多啲關於 poker 嘅嘢，絕對會幫到好多，即係我哋廣東話香港人會更加認識呢個 game，所以係正嘅。咁大家可以望一望Peter 啱 share 咗即係 Tommy 嘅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你有2個 YouTube channel 喎，係咪？可唔可以講一講俾人哋知道下你係點解要分兩邊咁樣？OK，第一個咧即係 Tommy L 嗰個咧就會係 focus on 英文嘅 content， 英文嘅 shorts， 英文我嚟緊喺加拿大嘅一啲 vlog， 因為我10月份啦，即係下個月我會用翻2個時間去翻美國嘅 Portland、Seattle 嗰邊就打下佢嘅 poker， 而且11月咧亦都會上一個喺 Florida 嘅出加勒比海嘅一個 poker cruise， 咁所以亦都會有好多嘅 content 會喺嗰度帶到俾大家。咁而且第二個 channel 就係去翻我個初衷啦，我想令到廣東話界嘅 poker 個 environment 好啲，咁所以我喺第2個 channel 就會做翻一啲廣東話嘅 poker 內容。咁我啱啱開始嘅啫個 account，尋日定前日先開嘅，鋪咗第一條片，咁但係陸續有嚟，每日都會有 update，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咁然後個 IG 就係啦 poker content 嘅 IG，咁大家就可以中意嘅可以 follow， 係啦，有啲乜嘢 advice， 有啲咩 feedback， 隨時都可以 DM 話俾我知，咁大家一齊進步呢一個，我先至覺得係最重要嘅嘢，亦都係撲克正傳，係咯，你哋最想做到嘅嘢就係大家有即係冇一條特定嘅路係點樣係啱，點樣係好，點樣係錯，但係只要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亦都令到身邊嘅人更好，我覺得就係我哋
可能做人最緊要嘅嘢係啦。講到我有啲感動。講得非常之好，講得非常之好，真係。咁即係大家都聽咗咁耐啦，咁我哋其實都了解晒，即係 Tommy 一路以嚟佢嘅成長經歷，或者係佢對於撲克嘅路係點樣行啦。咁我最後想 Tommy 可以同大家，即係同依家睇緊嘅，或者係對撲克有熱誠想進步嘅朋友呢，你有咩建議俾佢哋呢？啊，我覺得唔好放棄啦，因為我好記得喺澳門嘅時候呢，咁去澳門之前我係 run 得好 good 嘅，咁啊去到澳門知道自己打牌其實唔係咁犀利，亦都有一段幾長時間嘅 downswing，咁但係只要你唔放棄，咁中途上面你梗係會有好多挫折啦，做任何嘢都好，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嗰啲挫折，佢越艱難，咁當你行到去終點，唔好話終點啦，但係當你行到某個位嘅時候，佢帶翻俾你嘅回報，帶翻俾你嘅反饋，反而嗰啲先至係會最珍惜啦。所以我覺得揾到自己一樣中意做嘅事，唔好理咁多。你人嘅一世真係好短，花時間落去，花 effort 落去，然後最後得唔得都只不過係一個 result 嚟，result doesn't really matter。咁我覺得 process 上面我哋得到啲咩，其實先至係最緊要。明白。好，咁今日非常之感謝 Tommy 嚟作為我哋呢個訪談節目嘅第一位嘉賓。My 咁亦都希 pleasure，望 thank 各位 you，觀眾聽得開心，同埋有咩問題想問 Tommy 啊，或者問我哋啊，其實 Tommy 已經喺個 group 噶啦，喺正傳噶啦，歡迎隨時同佢交流，有咩就 at 佢出嚟問啦。即係如果聽到話可能有啲想去美國啊，或者係有啲即係其他 live game 之類嘅 technique 想問 Tommy 嘅，想請教 Tommy 嘅，或者想揾 coaching 想揾 Tommy 嘅，亦都可以過去佢嗰邊，即係 at 佢自己傾下偈，或者係睇下有冇其他嘢可以大家交流下咁樣嘅。絕對歡迎，絕對歡迎。咁係啦，都多謝晒大家今日花時間咁俾面嚟睇呢一次 interview。好，係啦。咁都祝你好之後順利啦，即係喺美國嗰邊啊，係啊。會唔會 Thank you，短期內好咁冇咩機會翻香港係嘛？短期內睇下有冇得 catch up。唉，2月有個老友結婚咁，咦，唉，係喎，又要翻香有個老友港啊。結婚喎。OK，咁到時到時見好啊，啦。好，OK，好，thank 到 you，時見，thank you Tommy。 Thank you 晒大家，thank you 晒大家拜拜。 ，take it easy，好，拜拜拜拜。拜拜。